好啦，喂，嗱，各位公司高層聽住啦 ，ViuTV， 依家我哋有7個人質喺度，1、2、3、4、5、7，原諒我炸死佢哋。OK， 嗱，原唔原諒？原諒。唔原諒，邊個講唔原諒？邊個講？佢講嘅。佢講。你不仁我不義嘅啫。OK， 嗱，你聽到啦。嗱，我再問下，你哋呢班觀眾啊，你真係忍心睇住佢哋7個俾人炸死咩？好喎，呢班觀眾好好喎，好冤啊呢件事。嗱，冤有頭債有主啊！嗱，係 ViuTV 同觀眾一齊想炸死你哋嘅咋 ？OK， 搞清楚啊！嗱，講真㗎，真係會爆㗎，你自己揞住隻耳仔啦。係啦，我哋不如嗱，大家都想炸三啤係咪？嘿，我哋一齊倒數5秒之後，叫佢自己引爆好冇？好啊，好啊，準備，你要撳嘅，喂，唔好撳住，唔好撳住，睇住睇住，好，撳住，好，一齊收，準備，5、4、3、2、1，哇，壞咗啦！壞咗啊！喺我度。喂，佢喂，都流料喎！喂，咁流唔好用啦，屌垃圾！喂，好啦，你又變翻佢仔啦。呢度玩我哋㗎，玩佢玩我哋嘅咩啊？嗱，我唔知咩事㗎而家。嗱，我真係唔知咩事啊！呢個唔知你食咁細我都唔知咩事喎。咁細嘅？哇！你做咩？你頭咁爆啊？唔係嘛？啊！面爆！喂！我求其我真係先篤爆佢啦！係我聽到有聲嘅喎。切！好流氣啊！我飛嘅！垃圾！垃圾！阿仔好垃圾啊！買啲嘢翻嚟壞嘅，流氣啊大佬！各位呢隻嘢真係好怪㗎！喂，呢隻嘢我哋演唱會冇報警，咪就係因為買呢隻嘢咯。我講真，呢樣嘢高過我哋人工嘅呢隻嘢，好阿劑好嘢啊，買隻嘢咁 error 啊！